歡迎大家再次收睇馬迷智頻道。森立演危特約，上仗有好嘢。今日天公造美，天氣放晴，同早兩日落雨就真係差好遠，所以場地都相當乾快。普遍嚟講，所做嘅時間都略快過標準時間嘅。喺個天晴地快跑道上面，反而就冇乜偏差。第三場有一匹馬出閘就慢一慢，喺直路嘅時候攞位又唔係好順暢，形勢比較惡劣嘅情況底下，都輕鬆攞到季軍。佢就係呢一場嘅6號實力加。實力加排住3檔起步，出閘嘅反應係最慢嗰隻。見到騎師布浩榮都冇刻意去推騎匹馬上翻前少少嘅位置，由佢順其自然咁跑。由於前面嘅馬都湧晒上去，所以實力加就好快可以攞到貼欄有遮擋嘅位置競跑。雖然轉彎嘅時候都慳咗好多位，但係前面嘅馬阻住佢，令到冇乜位全力衝刺。當有位嘅時候又塞咗一塞，去到臨尾200米，布浩榮先鞭第一下，但係走勢都非常強勁，最後輕鬆攞到季軍。相信進度理想，呢匹4歲馬今日應該有頭馬交出。今日第一場嘅1級賽主席短途獎，亦都係我哋香港馬王家燕高升嘅表演賽。今日佢創咗2個紀錄，第一，佢係香港賽區第一匹可以連勝20場嘅；第二，佢又再次打破自己保持喺沙田千二米嘅場地紀錄。見到佢全程都好輕鬆競跑，贏第2名嘅馬匹有4個幾馬位，相信我哋嘅馬王連勝多幾場都唔係問題。第一匹嘅心水推介係第6場6號嘅冷蛙，今日佢排咗13檔起步，出閘嘅反應都唔錯。由於排咗個外檔，見到騎師潘頓都刻意推騎匹馬，希望佢可以喺較長嘅位置度競跑。可惜佢內側嗰隻幸運糖同佢一齊搶，令到冷蛙全程都係2踏望空咁跑。入正直路嘅時候，見到潘頓都忍住唔騎，但係可能大部分嘅途程都係冇遮擋，所以臨尾嘅時候都唔能夠灌注到底，只能跑翻個第4。相信下次冷蛙喺陣上要揾翻個遮擋跑，先至可以有把握咁攞多場頭馬。第2場嘅1級賽都係我哋港隊嘅祝願攞到冠軍，佢仲報咗上屆打比一戰之仇，贏翻白河飛區，幫港隊包辦咗連贏位。原先級數好高嘅1號日本代表遠觀天象，唔知係騎師緊張，還是馬匹唔適應，唔單止出閘慢咗，沿途走勢都好唔順暢，去到臨尾嘅時候仲要急劇倒退，鬥都冇得鬥下，真係可惜。第3場嘅1級賽女王杯，亦都係我哋香港隊2000米王者浪漫勇士創下紀錄，4次攞到女王杯冠軍。今屆嘅冠軍賽馬日，我哋香港隊就由浪漫勇士幫我哋做到大滿貫。今場浪漫勇士出閘都好快，騎師麥道朗好快就洞悉到呢一場步速會偏慢，所以好快就將浪漫勇士擺喺較前嘅位置度競跑。轉彎嘅時候一攞正平衡，浪漫勇士就自動加速，麥道朗都冇乜認真點去推騎，就輕鬆贏咗日本嘅代表蒙面舞會。見到今日浪漫勇士嘅表現，一啲都唔似一匹8歲嘅老馬。如果健康能夠維持，應該今年10月嘅國際賽都可以成功衛冕大賽啦。第2匹嘅心水推介係第11場12號嘅千帆區，今日佢排咗6檔起步，出閘嘅反應都唔錯，沿途守住中間嘅位置都算有啲嘅遮擋。可能今場換咗個騎師田泰安，末段嘅時候衝刺力就冇上次咁強，但係都可以保住個季軍。今日初上2班跑，相信有咗今次嘅經驗，下次再跑2班都好大機會贏得場頭馬啦。4月26號沙田日賽圓滿結束，今日嘅賽事非常好睇，我哋馬迷志嘅心水表現都算過得去，中咗條4重彩。今日有匹馬值得留意，亦都會提供嚟緊星期3嘅心水，記得由頭睇到尾啊！相信摯友們近排聽我嘅頻道都唔止一次聽我講，冠軍練馬師嘅競爭係相當激烈。原因我自己比較偏好於廖康銘，經常就攞佢嚟做主軸，不時都會留意佢成績差唔多嘅練馬師表現如何。喺呢幾個月我有啲嘅睇法，一啲比較勁抽嘅練馬師唔單止一日可以贏幾場嘅頭馬，佢哋嘅參戰馬可以話搏極都唔會攰嘅。近日沈集成、蔡約翰就係好好嘅例子，尤其係人稱賽神仙嘅蔡約翰，近幾次嘅賽事裏邊，佢表現簡直係神乎其技。除咗一日可以贏到幾場頭馬之外，佢久休復出嘅馬匹表現都相當厲害，當中包括手色悟空輕鬆取勝、鴻圖新星喺受阻底下勇奪亞軍，呢啲嘅小發現就可以俾摯友們爬馬嘅時候一啲提示。如果注馬可以接受得到，就應該拖埋佢哋。有啲平馬人前輩有時會講，如果一個季度將所有馬谷晒出嚟去爭冠軍嘅話，嚟緊嗰季馬房嘅成績係會比較遜色一啲。但係以我嘅觀察，一個能力好嘅練馬師係可以將自己手上嘅兵員運用得好好嘅。例如一向喺前列嘅練馬師當中，布東尼、蔡約翰、呂健威等等，就算佢哋喺上一季度攞咗冠軍，下一季度嘅頭馬數字係唔會由前列跌落去下游嘅。原因係佢哋嘅能力係相當之勁。如果摯友們仲有印象，大概喺2個馬季之前，有位新將嘅練馬師同佢嘅前度 boss 大激鬥，去到煞科嗰日仲鬥緊冠軍練馬師嘅寶座。嗰一季最後係由呂健威喺煞科日連贏幾場問鼎寶座嘅。有問第2嘅伍鵬志出自練馬師世家，又跟過蔡約翰做副練，亦都跟過呂健威，所以好多名區例如金槍60佢都幫手訓練過。
所以經驗應該相當充足。但係唔知點解喺嗰個大激鬥之後，就好似平馬人前輩咁講，佢呢兩季嘅成績就真係遠遠遜色過之前，俾我感覺好多時都係冷就醒神，熱就頭暈。佢今季嘅代表作係暫時今季最冷嘅獨贏藍地球，不過佢嘅搏馬都好準嘅，因為好多次見到佢所贏嘅馬匹都係大幅落飛。今次我哋馬迷智頻道其中一匹推介馬就係嚟自五棚子馬房，將佢列陣4班1000米嘅金多喜。呢一匹4歲嚟自澳洲嘅 PPG 喺香港跑咗2季。今季先至贏到第一場嘅頭馬，但係見到練馬師都幫匹馬3條跑道嘅短途都會報名，有啲似以前未轉倉嘅短途版神驅馬力。金多喜喺沙田、泥地都上過名，但上次又轉場跑埠谷，看似跑第7，但係佢嘅走勢都相當輕鬆。今次呢匹馬推介俾摯友們，應該就唔會再留言話我貼熱門啦。我估今次金多喜應該會有10倍以上嘅獨贏賠率。如果臨場形勢啱後上嘅話，就真係不妨試下。金多喜排住12檔起步，出閘嘅反應都係普通。雖然出閘唔係好快，加上檔位又差，所以騎師田泰安就好快將匹馬擺喺後面2搭嘅位置度競跑。好彩沿途都尚算有遮擋，但係轉彎嘅時候，田泰安就用翻佢一貫嘅跑法，佢自己嘅跑線拉出去最外檔路衝，因而蝕位無數。到臨尾300米，見到鞍上人都係輕鬆策騎，臨尾150米先輕邊一下，護段全程都係齋推。見到金多喜走勢都相當強勁，都只係輸俾頭馬大約3個馬位。相信今場形勢好啲，後上跑法唔蝕底嘅話，佢應該係最佳冷門。利時標行特約投注錦囊。第3場呢一場我哋要10號金多喜，12號有德盈，4號可靠大師，6號自合拍。另一匹嘅心水推介係將會列陣3班1650米大衛希斯馬房嘅魅力之耀。呢一匹馬之前我都推介過，但可惜推介嗰場嘅只係跑第7名。嗰場嘅敗因好大可能係臨場落咗少少雨，而佢就唔係好適應。但係之後喺601場次，佢又再次入翻3甲，證明馬匹還在狀態。今次回師翻埠谷1650米，若果用翻430場次嘅快放戰略，相信可以打開香港勝利之門。利時標行特約投注錦囊。第9場呢一場我哋要12號魅力之耀，10號爆笑，5號凡凡有餘，9號翠兒威威。最後都希望馬迷們幫我哋點讚、訂閱、撳埋個鐘仔，接收我哋第一手嘅資訊，亦都可以留言俾我哋集思廣益，作深入嘅賽馬交流。最緊要就係分享埋俾你中意跑馬嘅朋友啊！祝大家贏多啲，我哋下集再見。